領航員咁樣，需要冷靜判斷，亦都需要豐富嘅經驗。我哋覺得依家咧嘅賽果就開始啦，依家去到咧第26場，比賽宣佈25場，係啦，公開做 A 廠，你望下依家咧已經去第一支旗仔嗰度啦。真係旗鼓相當啊！我哋見到第三線嘅龍舟，我哋咧都喺度好努力去向前進啊！數啊，識唔識數？我哋見到第6線做嘅魄力龍舟隊啦，同埋我哋第4線做嘅家產工程股海股仔咧，其實佢哋都好緊接住啊！我聽到佢哋咧為自己嚟到去數嗰個節奏。我哋現場嘅大家都可以為佢哋打氣啦。第4隊咧遙遙領先啊！第1隊依家咧不過你趕上啦，我哋睇下到最尾衝刺嘅時候咧，到底邊隊會勝利？好，我哋見到